其實我哋明年因為係香港回歸祖國30週年呢，我哋當然喺香港本地都會有好多慶祝啦。咁我哋亦都會喺海外呢，借住呢個機會呢，將我哋嘅香港嘅故事去説好啊！今日我哋非常之榮幸同埋開心，邀請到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羅淑佩女士，羅局長。你好。其實我哋從呢個14.5到15.5咧，已經講緊係中外文化藝術交流中心，係啦。咁我見到都已經有好多 M+ 啊、西九龍啊，或者有好多相關嘅設施同埋個活動咧喺度發展。其實喺嗰個中外文化藝術交流中心咧，硬件建設可能都需要啦。軟件係更加多嘅，譬如話我哋有幾個方向，我哋係講緊弘揚中華傳統文化啦、非物質文化遺產啦，但係亦都同一時間咧，要非常認真地保持我哋香港作為一個國際交流中心嘅一個地位。中外文化藝術交流嘛，就總不能淨係我哋自己中華文化，我哋要同人哋交流。咁呢方面我哋都做緊好多，未來會做更多。譬如話我哋嘅中華文化節，我哋已經今年辦到第3屆啦，節目個水平越嚟越高，同埋越嚟越豐富嘅。我今年自己都睇咗，同埋尤其是我哋今年係中國戲曲節喎。喺中華文化節裏面，我哋有中國嘅戲曲。唔好諗住戲曲我哋聽唔明或者好悶喎。譬如我哋今年嘅京劇，我哋做大武生。我哋大武生咧係講緊有4位老師係中路佢哋嗰幾位老師，佢哋係做一啲好經典嘅劇，譬如中葵嫁妹，大家都知係依依鬧鬧，譬如做三叉口一個摸黑佢去打鬥咁樣，呢一啲咧其實就算係年輕嘅朋友咧，都會睇得好開心嘅，因為呢啲係好難度高嘅一啲所謂我哋話北派嘅功架啦咁樣，喺香港而家比較少見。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有亞藝無疆 Asia Plus。點解叫 Asia Plus 咧？就係除咗亞洲之外咧，我哋而家一帶一路嘅國家，我哋其實都好歡迎佢哋咧，可以帶一啲佢哋嘅藝術項目嚟到香港，俾我哋有機會咧去認識啦，同埋去睇。有陣時佢嚟到咧，仲會同我哋本地嘅藝團咧有一啲所謂 crossover。咁呢個就會係中外文化藝術交流咧一個幾重要嘅一環嚟嘅，因為我哋譬如我哋每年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高峰嘅會議，譬如話係博物館嘅高峰會議啦，或者係我哋每2年我哋可能搞亞洲文化合作論壇啦。咁有好多唔同地方嘅部長或者高級嘅文化官員嚟香港呢，我都同佢哋介紹就係我哋呢個亞藝無疆，咁就請佢哋考慮，如果佢哋有適合嘅藝團或者展覽，就可以帶過嚟，等我哋都多認識。咁多認識就民心相通啊嘛。咁我哋睇咗、了解咗，覺得有趣嘅話呢，甚至我哋又可以去佢哋嘅國家嗰度旅遊啦。我哋話中外文化藝術交流中心就走出去就引進來，亦都話點可以走出去呢？咁呢方面我哋可以其實點樣可以令到外國朋友認識多啲我哋香港，甚至係我哋國家嘅即係頂級嘅或者係好優秀嘅唔同嘅藝術方面嘅成就。舉2個例子啊。我哋其實喺內地同埋外地嘅經貿辦或者係駐內地嘅辦公室咧，其實都有一個撥款咧，係喺我哋文體旅局嗰度去咧，就係可以俾我哋香港嘅藝團咧資助佢哋出外表演。咁所以咧，我哋香港好多嘅藝團咧都會去譬如去歐洲會表演啦。又或者去亞洲啦、東盟啦，甚至係中東啦。我舊年外訪中東嘅時候，其實迪拜同埋阿布達比咧，對於我哋嘅樂團、藝團或者係舞蹈團咧，其實表演係好有興趣。咁佢哋其實好願意咧，係請我哋嘅團過去，而我哋亦都有一啲嘅財政上嘅資助咧，佢哋可以去演出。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其實我哋文體旅局咧，每年都會搞一個所謂香港週，咁就1年呢，就係喺一個內地嘅城市，1年就係一個外地嘅城市。譬如去年呢，我哋就喺南韓嘅首爾，個開幕嘅節目呢，就係我哋香港芭蕾舞蹈團嘅羅密歐與朱麗葉。咁另外管弦樂團有去啦，中樂團有去啦，咁去演出嘅。咁就等當地呢，係去了解我哋嘅藝術。咁我記得我因為係做嗰個主禮嘉賓呢，我
一齊喺度睇嗰個羅密歐與朱麗葉，我哋香港芭蕾舞團嗰個表演，因為我哋將一部分嘅場景咧融入咗啲香港本地元素啊，擺啲旺角一啲元素落去，另外我哋就擺咗打麻雀一啲嘅元素落去，然之後就話俾我哋聽，哇，好好喎！即係一個咁樣嘅咁熟悉嘅劇目，你哋用呢個手法真係好好睇喎咁。今年嚟緊呢，我哋亦都會有香港周嘅。今年就輪到內地嘅城市啦，咁就會係去成都。咁成都呢，我哋亦都會將我哋嘅舞蹈團同埋我哋嘅樂團話劇有陣時難啲。因為除非係動作好多譬如我哋西九委約嘅大狀王，我哋都喺內地做巡演嘅。但係如果太過靠語言嘅話呢，始終去外地嘅話呢，都係有一個語言隔膜。咁所以音樂同埋舞蹈呢，就會比較容易啲。所以通過呢個其實就可以逐步將我哋香港嘅一方面優秀同埋有結合本地元素嘅藝術呢，就去到海外。其實我哋明年因為係香港回歸祖國30週年呢。我哋當然喺香港本地都會有好多慶祝啦。咁我哋亦都會喺海外咧，借住呢個機會咧，將我哋嘅香港嘅故事去説好啊！我哋都講過，一去到經濟產業咧，又要翻嚟，就叫文創呢個問題。即係未來都好希望，無論我相信喺國家角度或者可能特區角度，都希望我哋啲文化咧，慢慢都有一啲文創嘅產品。而家喺我哋去內地咧，其實文創產品就亦都帶嚟好多嘅社會同埋經濟嘅效益嘅。呢方面局長有冇咩建議俾我哋咧？其實我哋文創產品做咗好多嘅，不論係我哋喺展覽啊裏邊，或者係作為一個活動，我哋會去做。譬如話我哋文創就唔係淨係限於個公仔嘅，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嘢都可以係文創嘅。咁另外我哋亦都有好多咧係非物質文化遺產嘅。咁嗰啲咧其實如果整靚佢咧，都會係一個文創嚟嘅。譬如話我見過咧，就係我哋而家都幾出名嘅近期一個涼茶。咁其實咧，佢係有一個好似涼茶嗰個大個葫蘆嗰個月擺涼茶嗰個月。咁佢哋做咗一個細嘅，咁話不如你哋考慮下咧，做你哋下一次咧做一批限量版，而係裡面有真係涼茶啊、24味啊，或者咩夏灰草啊嗰啲試下咁樣。仲有好多嘅手挑嘅麻雀啦，咁樣都而家唔淨止係個144隻麻雀㗎。其實係可以挑任何嘢都得㗎。我哋全運會嘅時候，喜洋洋樂融融，其實我到而家我包有陣時都係掛住佢哋嘅公仔嘅，嗰陣時都賣得好好嘅。咁另外我哋亦都香港有一啲嘅即係商人咧，頭腦好好嘅，佢去搜羅一啲嘅 IP 翻嚟咧，佢會將佢發揚光大嘅。咁呢啲可能係我哋本地嘅創作啦，又或者我哋本地攞咗合法地攞咗個牌照翻嚟，第二次再創作咁樣咯。咁咪個反應好。咁另外我哋嘅文創產業發展處咧，其實都有一啲嘅資助計劃，去幫助本地嘅創作人啦，去創作唔同嘅文創產品，或者係動畫啦、繪本啦等等。咁另外我哋電影當然亦都係時裝，亦都係我哋都有唔同嘅資助計劃，去幫助呢啲所謂文創產業或者係創意產業，希望可以發展。咁但係創意產業當然咧，資助固然重要，但係亦都真係要靠大家嘅即係頭腦嘅。咁所以呢個又係啦，即係喺學校裏邊係咪即係可以培養到同學有呢一個咁樣嘅創意咧？咁我都好期待。係，即係你期望甚至可以早啲。即係可能中小學已經開始有呢種諗法，慢慢培養到有部分真係出咗名嘅藝術家，慢慢就會將冇錯啦，發揮得更加好，係咪咁個方向咧？我見而家好多時學校啊，或者係大專固然啦，但係就算中小學咧，譬如我最近去參加一個係中電嘅活動，係即係喺個街佢哋一個變電站去畫一啲嘅街上面嘅畫咧。其實我知道好多中小學而家都做嘅，可能佢旁邊有一條嘅斜路啊、樓梯啊咁樣，咁佢都會眾志成城咁去畫。但係呢一個其實可唔可以俾多啲機會俾同學去創作一下佢哋自己嘅呢啲壁畫呢？或者佢哋自己每個人有一個佢自己嘅創作喺嗰幅壁畫裏面留低落嚟呢？咁可能慢慢我哋會揀到邊一啲原來有創意喎，原來有天分喎，可以多加培養喎咁樣。所以點解我而家都覺得好需要做更多呢？就係從小喺地區
唔好淨係去戲曲中心或者文化中心，有啲朋友會覺得哇嗰個好高檔喎，或者離好遠喎咁啊。咁我中學嘅年代啦，我都係揸所謂 student season ticket 學生季票，咁就不斷去睇咁。呢一個咧成為咗一個習慣，同埋能夠知道睇舞台演出係一個咩事。呢啲又係自細有呢個咁嘅即係認識接觸。嗱，今日我哋非常之榮幸同開心，各位觀眾，我哋好感謝羅局長俾咗我好多嘅好嘅意見嚇，多謝晒。